大家好，嚟到《三國志戰略版》啦，英雄命世第一個接戰關口啊！咁我哋今朝早俾佢哋騷擾咗一下，就提早摸咗城，我哋得半小時，成功打穿咗呢個八關，第一個接戰關口就俾我哋打通咗啦。但係估唔到對面又好似冇隊喺度喎，佢哋卡完城之後，但係明知我哋有打呢個關口，但係佢哋又冇隊喺度喎。暫時佢哋免戰緊啊！呢度安排咗卡城之後，佢哋免戰緊。即係佢哋唔側重咗喺呢個位啊！呢個位應該呢個位暫時唔係佢哋主力點啊，或者佢哋有其他位置推進緊。呢度暫時唔理我哋住。今季開荒都唔係好順利啦，暫時只係得1萬勢力值。1萬勢力值係因為我入到知州嘅啫喎。如果唔係琴日朝頭早，如果我琴日朝頭早開始錄播嘅話，仲凄慘喎。琴日朝頭早我只係得6000勢力值啫喎。每一季我嘅勢力值都係開荒都係太慢啦。我呢個開荒個技巧係爭緊啲，趁依家快啲食埋啲地先，快啲食多個高地先。我雖然話我琴日得6000勢力值，但係我都已經19C咗㗎啦。個生產我覺得都唔係真係太過低嘅，但係比人哋嗰啲開得快嗰啲，梗係爭咗一大橛啦。佢開得快，佢資源生產快，產兵又快，啲科技都升得更加快，係點都會有優勢嘅。你話我係咪真係好慢呢？我應該絕對唔係最慢嗰批嚟嘅，因為我都有呢個19C 同埋上晒啲隊㗎啦，基本上。暫時僚機就升到38，依家再開多個地應該就39㗎啦。但係我因為要食地啊，我要攞咗呢個白地先。依家要食咗呢一個綠地先。不過因為依家就嚟要交戰呢，我諗下，趁依家仲有體力。不過唔好啊，應該係食咗個白地先至再拆。喂，依家都係要出門嘅時候啦。個錄影暫時就先錄到呢度，陣間返到公司再直播一陣。